大家好啊！咁啊嚟緊6月4號星期三就跑呢個跑馬地夜馬嘅。咁呢條影片就堅料連贏一拖二啊，主要講第9場賽事。呢場就2班跑1200米嘅。未訂閱我朋友就訂閱翻我啦，撳一撳個訂閱掣，咁啊撳埋鐘仔啦，有新片會通知翻你嘅。咁大家撳鐘仔嘅時候記住揀全部通知啦，訂閱係完全免費唔使錢嘅。咁另外最緊要幫手撳一撳個 like 支持翻。多謝翻大家。嗱咁啊，尾場就12隻馬出足啦，咁好多馬都贏開喎，呢場就真係犀利喎，啲馬真係咁啊，超強組可以講係。咁啊，逐隻馬講講先，1號馬神希麗人啊，嗱呢次跑翻1200米喎，上次又跑1000，咁啊，我覺得呢隻神希麗人有機會回馬槍啊呢隻，咁啊黃金一檔添，點咪喎？嗱2號馬輝煌精英啊，嗱啱啱就2班谷草1000就一放到尾贏馬喎，呢隻輝煌精英。咁啊呢次真情跑1200米，1200米啊冇問題嘅，之前田草都係贏1200米嘅。嗱但係一個問題就係佢體重咧重咗27磅喎，呢隻輝煌精英。咁啊排咗個7檔，咁佢呢場應該係擺前面放噶啦。咁啊都有啲馬同佢燒下喎，容和家興啊嗰啲都同佢燒。其實呢場都快馬都多嘅應該就。咁啊呢隻輝煌精英，咁啊呢次就偏向4重彩拖啦，呢隻就咁啊重咗27磅，呢個都有少少顧忌嘅。嗱3號馬開心好有心得啊！嗱好有心得，咁啊呢隻馬就今季冇贏過馬，但係佢上季啊犀利喎，呢隻好有心得。咁啊上季啊4 win 喎，4 win 都係即係谷草1200米嚟嘅喎，咁啊當然啊非常之守本啦呢個路程。嗱最近一場2班嘅田草1200米咧都上名跑第3啊，霍雲星過百倍開外嘅。咁啊呢次翻嚟谷草，咁啊谷草啊好過田草嘅。嗱但係無奈整咗10檔啊，呢隻好有心得，又係頂籠4重彩拖嘅啫。4號馬得道猴王啊，嗱得道猴王。咁啊，其實即係睇落去真係隻馬都揀得落手咁樣樣。得道猴王其實今季又係3 win 嘅，咁啊其中2場就即係3班谷草1200米啦，咁啊另外一場就2班田草1200米。嗱最近一場咧2班田草1200米就即係縮咗喺後面啦，咁啊輸4個幾馬位跑到第10，呢隻得道猴王。咁啊睇下呢次會唔會有機會回馬槍啦，咁啊轉過嚟谷草，咁啊排咗個9檔。咁啊，又係嗰啲4重彩拖啦，呢隻又係。嗱5號馬馬力啊，嗱馬力真係唔知仲有幾多喺手，呢隻馬力真係誇張喎。咁啊好後咁樣衝上嚟炮彈咁樣樣嘅。咁啊呢隻馬力即係真情都冇問題嘅，我覺得都好大機會。嗱6號馬傑出漢子，嗱傑出漢子前一場啊贏一場3班谷草1200啦，呢隻傑出漢子。咁啊，最近一場就即係升上2班，咁啊2班嘅谷草1000米嚟嘅，嗱冇飛喎45倍喎，咁啊最尾啊跑到第6啦，輸3個幾馬位，咁啊呢次啊真情跑翻1200米，但係又即係整咗11檔啊，又有少少難搞啊，即係傑出漢子11檔又好似未揀到佢啊。嗱7號馬太易穩啊，嗱太易穩，咁啊啱啱又係贏完嘅。咁啊，今季啊2 win 啦，就3班谷草1200嚟嘅。嗱呢次啊升上2班跑喎。前一場咧試過上2班跑嗰場2班田草1200米就上唔到名啊，跑第5咩？咁啊輸2個幾馬位，呢個太易穩。咁啊當然你啊升上2班又好似即係邊線少少啦，呢隻太易穩就。嗱8號馬進跑得啊。嗱咁啊進跑得，咁呢隻馬就即係跑咗5次嘅，咁啊初出就已經贏噶啦，咁啊贏場3班田草1200米，嗱贏完之後咧，咁啊其後又上唔到名喎，其後升上2班又冇上過名喎，呢隻進跑得，咁啊呢次係初跑谷草，繼續觀望啦，呢隻就9號馬星際快車，嗱星際快車又係啱啱贏完嘅，咁啊3班嘅田草1000米贏嗰場就一放到尾喎。嗱呢隻又係有機會放喎，呢隻星際快車，但係整咗12檔喎佢。咁啊呢次啊轉過嚟谷草喎，咁啊谷草就即係之前就試過2班嘅谷草1000米咧，咁啊上名入個 Q 嘅呢隻就，咁啊2班谷草1200米反而就
跑過一次就唔得嘅，但係嗰場就湯普森嚟嘅。咁啊呢隻星際快車，但係12檔又係難搞嘅。10號馬勇敢巨星啊！嗱，勇敢巨星咁啊，大家睇佢最近3場咧都大冷門嚟喎，呢隻勇敢巨星。咁啊，之前試過一班嘅谷草1200米咧上名跑第3喎。咁啊，但係最近幾場咧就即係麻麻地啦。咁啊，全部都冷門，好似冇乜人睺咁樣。咁啊，董明話排咗8檔，又好似唔多似樣。嗱，11馬顏色之王，嗱呢隻又係唔知仲有幾多喺手嘅呢隻。咁啊，由達榮嗰啲馬真係唔可以睇少啊。咁啊，好似越跑越靚咁樣，即好似一定超嗰啲。咁啊，呢隻顏色之王又係好大機會，我覺得佢。嗱，12馬仁和家興，嗱仁和家興，咁啊今季都跑咗好多場喎，呢隻仁和家興。咁啊2場頭馬，最近一場就贏場3班谷草1200米啊，霍雲星贏喎。咁啊呢次贏馬換騎師喎，升班喎。加埋保尾，咁啊幾大難度喺度，因為最近嗰場就爆場29倍冷門嚟嘅，呢隻仁和家興，即係贏馬換騎師升班保尾，咁啊我當然就唔睺啦，呢隻仁和家興就，咁啊佢都係擺前同嗰隻輝煌精英肥下嘅。嗱呢場咧真係好多馬都好似好多隻都可以揀得落手咁樣，好多隻都贏開添啊，仲要。咁啊馬膽咧，我最後決定都係揀隻顏色之王啊！咁啊11號馬呢隻顏色之王，咁啊信阿尤達榮、艾兆禮呢個組合啊！咁啊之前就連贏2場啦，3班谷草1000米，咁啊升上2班咧都可以賣到 1.8 倍開跑啊！真係誇張喎！即係升班跑場2班谷草1000，咁啊 1.8 倍開跑。嗱最尾啊跑第2啦，咁啊輸4分3個馬位，正就輸俾同場嗰隻輝煌精英嘅，咁啊追佢唔到啊！輝煌精英就擺前面一放到尾，咁啊輝煌精英嗰場係讓佢1磅嘅，咁啊呢次就即係讓佢6磅啦。咁啊呢隻顏色之王，嗱呢次咁佢就即係初跑谷草1200米嘅，但係睇血統咧就1200米又冇咩問題嘅，咁啊排咗4檔好跑啦，咁啊亦都即係孭1、2、3磅。咁啊呢隻顏色之王，咁其實我覺得佢仲有即係好多起手嘅呢隻顏色之王。其實今季即係跑4場，咁啊2 win 1個第2啦，咁啊揸住啲咁嘅成績，即係仲未見盡嘅呢隻顏色之王，咁啊仲有即係好大進步嘅空間嘅。咁我覺得呢隻顏色之王揸膽啊揸佢啦。咁啊腳啊2隻腳俾大家，咁啊第一隻我揀隻1號馬呢隻神希麗人啊。嗱神希麗人其實今季都犀利啦，咁啊4 win 喎呢隻神希麗人，全部都係谷草1200米嚟嘅，咁啊1200米先係首本。嗱最近一場啦，咁佢就跑場2班嘅谷草1000米咧，咁啊即係出閘唔算快嘅，咁啊守住5、6位啦，最尾跑到第4啦，咁啊輸3個馬位，嗰場係潘頓嚟嘅。嗱呢次雖然潘頓冇騎啦，咁啊擺咗個潘明輝上去。嗱，整咗黃金一檔喎，呢隻神希麗人，咁啊佢亦都係可以跟住啲放頭馬跑，咁啊即係守住啲3、4位跑啦，咁啊跑翻首本路程黃金一檔，咁我覺得你話如果擺前面輝煌精英同埋仁和家興直路斷嘅話，咁佢可以即係有個遮擋，咁啊貼欄跑，咁啊直路即係你係斷嘅話，佢係有機會上嚟喎，呢隻神希麗人。咁啊，應該有啲分頭嘅，因為呢場都好多馬可以揀，咁啊好多馬孭飛嘅。咁呢個神希麗人其實賽前咧，亦都係試咗個閘咧，試得幾好嘅。咁啊，嗰個閘就跑第2。咁啊，第一隻腳啊拖佢啦，嗱第二隻腳啊拖埋嗰隻馬力啦。咁啊5號馬呢隻馬力，咁啊潘頓啊騎呢隻，咁啊呢隻馬跑4場，咁3 win 喎。咁啊另外一場就即係跑第7。咁啊，最近一場3班谷草1000米，咁啊潘頓騎，咁啊留晒喺後面啦，咁啊直路衝上嚟啦，咁啊贏個幾馬位，贏嗰隻四季繩，咁啊贏個幾馬位啊！大家留意翻四季繩咧，最近一場再出咧，咁啊輕鬆贏個幾馬位啊！即係你可想而知嗰個馬力係幾犀利。咁啊呢次就即係初跑谷草1200米啦，但係睇血統咧又係1200米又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如果呢場咧啲馬扯得快咧，咁佢亦都係好大機會再下一城嘅呢隻馬力。咁啊拖埋佢啦。嗱呢條片就講到呢度，咁大家記得就幫下手撳一撳個 like 支持翻，多謝翻大家。